哋頭先喺間餐廳見到咧嗰啲食客咧，佢着嗰個咧就唔係唐裝，係秦裝啊，即係秦國嘅呢個服飾嘅。包括咧嗰啲侍應生着嗰個咧秦國嘅一個服飾嘅。咁今晚黑咧，我哋夜遊嗰個大唐不夜城咧，主要咧係睇嗰啲唐朝嘅一個服裝啊，人哋咧就係本地人咧着一個唐朝一個服裝啊咁樣嘅啊，就一直到今晚黑啊，即係食完飯啦，着燈之後咧再夜遊啊咁樣嘅啊。咁而家咧就落呢個高速啊！我哋頭先咧去睇兵馬俑嗰個區咧係西安嘅其中一個區，叫臨潼區，唔係屬於市區嚟嘅。咁呢個臨潼區嘅話咧，有幾個好出名嘅景點嘅。我哋頭先睇咗兵馬俑博物館啦，係咪途經咗一個叫做華清池嘅？附近咧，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咧好出名嘅史書上面記載嘅一個飯局啊，就係響我哋兵馬俑附近咧係舉行過嘅一個宴會啊，就係叫做鴻門宴啊嚇。咁團友們應該有聽過啦嚇，呢個鴻門宴啊。咁呢個鴻門宴個舉行嘅地方咧，都係響呢個秦始皇陵，我哋睇兵馬俑嗰度附近嘅啫啊。咁呢個鴻門宴咧佢係咩回事咧？就係當時咧就係秦國嘅話咧非常之殘暴啊，咁所以咧就以楚懷王咧就作為呢個類似一個盟主咁樣，個諸侯國即係六國嘅舊部咧就係出兵咧係反秦嘅，佢哋相約咧就邊個先入關中嘅話咧就做關中王。咁最初咧係劉邦入咗關中先嘅。佢係因為佢就比較好彩，佢冇遇到秦國嘅主力部隊，所以佢入關中先。項羽佢就比較咧係克制啲，佢係遇到咗秦國軍嘅主力，所以咧佢係遲咗嘅。咁當時咧劉邦嘅話咧，佢軍隊嘅紀律非常之嚴明啊嚇。咁咧就對於即係咸陽城嘅市民嘅話咧，就係即係咧都好守秩序啊，冇呢個燒殺搶掠咁樣嘅事情發生，所以咧佢就係得到咗秦國嘅呢啲即係呢一個關中呢一帶老百姓嘅呢個民心嘅。咁咧就琴日咧小長都有介紹啦，漢中啊嘛，因為漢中咁咧就項羽佢入嚟之後嘅話咧，佢手下嘅一個謀士咧就叫做范增，就睇出咗項羽佢嘅野心，因為佢做呢啲事情嘅話就收買人心嘅，覺得咧劉邦咧係一個同埋項羽一個潛在嘅競爭對手啊。於是嘅話咧就設呢個飯局，就響鴻門嗰個地方咧係請佢過嚟食飯。佢主要嘅目的咧就想刺殺劉邦嘅所以響呢個鴻門宴上邊嘅話咧，就有一個大將有一個大將嘅話咧，就叫做項莊就叫項莊佢就響即係咧大酒席期間咧，就係向劉邦咧就係表演呢個劍術即係舞劍嘅所以有一句俗語就叫做項莊舞劍，意在沛公，沛公咧就係指劉邦啦咁點知咧就項羽呢個人咧，佢就係即係可以講咧，佢呢個人咧就係領兵打仗咧係好有才華，但係咧佢就係性格上邊有啲弱點嘅。人哋咧講啲好聽嘅説話嘅話咧，佢得意忘形咁樣嘅，所以咧就喺呢個鴻門當時宴席期間嘅話咧，劉邦就不斷咁樣係講好説話就麻痹咗項羽人，最後咧就走甩咗就俾呢個劉邦咧就走甩咗嘅，成為咗日後咧項羽嘅即係最有力嘅競爭對手啦。就係喺我哋兵馬俑附近一個咧係叫做鴻門嘅地方係發生嘅。咁當時佢喺呢個鴻門宴有一個好出名嘅菜係食乜嘢咧？食生豬腳食呢個生豬腳嘅